聖經歌羅西書1章13節，他救了我們脫離黑暗的勢力，把我們牽到他愛子的國裏。呢個他係指耶穌基督，佢救我哋脫離呢個黑暗嘅勢力。原來我哋未曾信主嘅時候，死在罪惡過犯中，係在魔鬼撒旦嘅控制權柄嘅勢力之下。呢個係一個非常黑暗嘅勢力。好多時候我哋唔願意做嘅事，佢要我哋去做，但係信咗主之後，我哋嘅生命改變，我哋得到耶穌基督嘅救恩，我哋係脫離死亡，脫離黑暗，進入到光明嘅裏邊，係脫離咗呢個黑暗嘅權勢。因為耶穌基督拯救我哋，將我哋牽到佢愛子耶穌基督嘅國度嘅裏邊。呢個國度係指千禧年國度，亦都係指所有我哋信耶穌基督得永生嘅人，我哋可以去嘅地方。求主幫助我哋信耶穌得永生，好得無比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